廖海文，你願唔願意以鄧善儀作為你嘅妻子，從今時直到永遠？無論喺順境或者逆境，富裕或者貧窮，健康或者疾病，快樂或者憂愁，都永遠愛着佢，珍惜佢，對佢忠誠，直到永永遠遠。唔好理我啊！你可唔可以揾一次聽我講嘅啫？我就係知道你嫌我老，嫌我拖累你。就算我再窮，我都冇使你啲錢㗎。你究竟想點樣啊？點解你今日唔瞓覺？點解你要全世界周圍咁揾你啊？徘徊於角落，而回憶不可更改，耗盡了所有眼淚，走進未來無懼障礙，誰願愛過都要分開，但我此刻不是戀愛，再令我為你留低思憶，放下所愛。阿爺，但我此刻從未愛，再令我為你留低思憶，告別的愛。曾經有一份真摯嘅愛情擺我面前，但冇好咁去珍惜到，到我失去咗嘅時候，先知道後悔莫及。塵世間最痛苦嘅事，莫過於此。如果我有多一張船飛，你會唔會跟我走咳！